哋會即係定期有啲嘅家訪嘅活動啦，真係去到即係學生嘅家庭啊，咁嚟到去同家長有分享嘅時間啦。咁甚至我哋喺馬鞍山校咧有一個特別嘅地方咧，就係我哋有一個空間咧，就係叫做心靈加油站啊。心靈加油站。係啊，係真係特別咧。或者睇下書啊，或者有啲嘅飲品啊，咁可以喺度好鬆弛咁樣。成個房咁樣。係啊，成個一個照顧埋家長。哇，咁幾好喎！我都覺得即係所有幼稚園應該都有個咁嘅房。但係通常有啲幼稚園都好嚴㗎嘛。係咯，有啲幼稚園係啲家長唔準放入去幼稚園㗎嘛，放咗得就要走人㗎嘛。喺學校就會覺得好，呢個真係好有遠見喎！你哋。咁希望盡力去做啦。會唔會家長咧都好多時候，譬如入學校咧幫手做下義工，或者譬如做下護士媽媽啊咁樣，有一啲嘅活動同啲小朋友一齊咁去做嘅。都會有㗎，有陣時咧，有陣時我哋有啲嘅即係慶祝嘅活動啦，甚至我哋會邀請一啲嘅家長嚟做一啲嘅表演啦。咁我記得都有一個家長咧嚟到即係古箏嘅表演啊，亦都會有啦。咁亦都有啲嘅家長都會嚟分享即係故事啊，亦都會有嘅。即係我諗有啲家長佢都好喜歡參與學校啲活動啦。其實甚至而家我哋做緊一啲叫設計活動project 嗰啲咁樣，我哋出去啊參觀啊，要真係落手落腳要做好多嘅即係活動嘅時候咧，家長都好樂意嚟參與。係啊，幫手添。哇！係啊。好犀利，好犀利，好多嘢，好多嘅。真係好難得，每一範咧都係好有心機安排嘅。全部小朋友，我見到啊，阿嘉文咧咁活潑咧，我就知道咧，你哋幼稚園係訓練有素，表達能力又高，都係有班係家長啦，喺個社區裏面。係。不過咧，真係可能唔同區域嘅幼稚園，咁因為啲家庭背景又唔同嘅時候咧，可能你嗰個所謂照顧嗰個需要又唔同嘅喎，即係可能未必係用一套用晒喺唔同區域嘅學校咁樣嘅喎。會啊。咁所以其實我都會覺得即係喺兩間嘅學校裏邊咧，家長嘅需要真係有唔同嘅。咁我諗真係要睇家長嘅需要嚟到，即係按佢哋嘅需要嚟到俾到佢哋一個嘅支持啦，同埋一個嘅關顧啦。咁我諗真係嘅有啲嘅區域咧，有啲嘅家庭咧，佢哋有好多嘅缺乏啦，有好多嘅即係問題喺當中啊，咁亦都係。好多時候特別有啲另外一間學校喺馬鞍山咧，咁就較為多一啲即係國內落嚟嘅小朋友啊，或者家庭啊，咁有陣時有啲小朋友有一段時間又要翻上去一段時間，咁又要即係再翻嚟香港又要再適應過啊，咁即係呢啲種種嘅即係唔同嘅處境同埋問題咧，我諗真係喺唔同嘅區域都有唔同嘅一啲嘅需要。係。哇！咁你哋就即係更加要勞心勞力去再去諗多啲唔同嘅嘢去配合翻。所以我好佩服咯，香港啲幼師啊、幼稚園校長真係好厲害，即係咩情況、咩家長、咩小朋友，佢都好諗辦法去幫佢成長。不過我例牌一定問嘅，即係你哋點樣幫細路仔要學閱讀咧？即係鼓勵佢哋閱讀興趣啊！請主任都可以講，或者阿姑姐都可以分享下。佢哋都好好，佢哋有個每個星期有個借圖書啦，咁呢個練習都幾好，我覺得小朋友可以培養佢個讀書興趣咯。咁即係我覺得亦都俾佢哋有讀後感㗎，都要寫翻。咁我覺得由細個當然係畫畫咁樣嘅啫，唔係即係寫一啲文字。咁但係我會覺得即係睇得到即係學校係好有愛心去咁教佢哋咯。其實我哋呢個嘅閱讀咧係一個叫做親子嘅伴讀計劃，咁其實當中咧係鼓勵家長咧真係同小朋友咧一齊去睇書，咁咧亦都係一齊咧去即係俾小朋友講出嘅感受，由家長咧去做一個記錄嘅，咁咧就即係讓小朋友咧即係從小咧就係去即係建立呢一個即係閱讀嘅習慣啦。咁喺課室裏邊咧，我哋都有啲嘅圖書嘅角落啦，咁亦都可以係俾小朋友好自由嘅去睇圖書啊咁樣嚇。咁我諗呢一啲嘅機會都係好好嘅。咁甚至我哋喺教學上邊咧，我哋都用一啲嘅故事嚟到做一個嘅出發嘅。咁所以咧，小朋友其實係好多嘅機會同埋咧好多空間可以去閱讀嘅。真係好啊，因為我成日都講啦，即係如果一個小朋友喺間學校讀書，佢話以後都唔睇書嘅話咧，咁你都係失敗嘅。哇！即係唔係愉快學習。係啦，你一定要佢肯以後睇書咧，佢就以後有得學習啊嘛。咁所以即係我
去到尾我哋真係好開心咧，耀永幼稚園咧就好落力啦。中意睇書先，嘉文你？中意。我諗佢講故事好叻，你表達能力咁好，你係咪好中意講故事？我同媽媽成日都叫二姑姐講故事。哎呦，你講翻俾姑姐聽好唔好？下次今晚咧就好唔好啊？都會嘅。有時都會。好啦，咁啊今晚咧就多謝晒咁多位話，嗱今晚早啲瞓喎，今晚好嘛？今晚早啲瞓。今晚10點半瞓啦，好嘛？小朋友要10點鐘瞓啊！拜拜。拜拜。好，唔該晒。